呢位。冇錯啦，多謝 Uncle Auntie 啊！哇，真係咧捐咁多錢啊嚇！咁啊嗱，今晚啲嘉賓咧個個都好落力嘅，但係我有3位朋友咧，佢話出少少力又可以做到嘢咯喎。係啦，分別咧就係黃合喜、余文樂同埋你算唔算係靚仔啊？錢嘉樂嘅3位靚仔，點啊？你嘅心情如何啊？我心情咧就希望咧為東華籌到一款啦，不過咧要多謝 TVB 公司咧借咗最好風水嘅地方咧，一個噴水池嗰度咧就隔離漂移咧，希望咧就做到風生水起啊！得啦得啦，唔使咁多嘢，唔使咁多嘢，係啦。我當然都係為咗希望籌多啲錢啊！多謝多謝，轉多啲圈，轉多啲錢。好，一定會啦，你放心啊！其實呢個節目咧，大家期待已久啦。漂移喎，大家頭文字 D 咧見到樂仔就玩得多啦。究竟係佢真人呢？睇真咧，一陣間就馬上分料啊！但係已經有總理支持你哋噶咯，就係邱英祥總理咁啊，準備捐30萬嚟支持你哋啊！係，好啦，準備好未啊？係，我哋手上面支持你哋啊嚇！咁我哋小心啲喎，你喺上邊啊嚇，因為非常之危險嘅都。係。記得啦，家庭觀眾咧就唔好學咯喎。係啊，千祈唔好學啊嚇！平時我哋話啲小朋友唔好學啫，但係呢個咧大人都唔好學啊。係啊，真係要練好耐先得嘅。多謝晒，多謝你，多謝你，多謝你。晒。好啦，3位準備好未？準備好啦嘛？好，交俾你哋啦。好啦，咁啊，首先我哋咧而家咧就先嚟一個燒胎啊，原地燒胎。睇下呢個燒胎嘅環節，哇！喺後面仲噴煙嘅喎，係燒咗3種顏色啊！哇！喺馬上漂移，哇！睇都睇唔到啊！睇唔到，小心啲啊！好啦，咁啊，首先同阿嘉樂同埋合喜咧兩個咧各自對頭漂移，哇！真係唔好以為冇難度啊！喺個咁窄嘅範圍裏邊啊！晏晝唔覺得大煙嚟，夜晚啲煙咧咁犀利㗎嚇。係。嗰啲煙係咪嚟自咩？係嚟自啲胎㗎。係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就話余文樂咧就已經換咗車咯喎。係。好啦，馬上請出余文樂。哇！甩曬尾。先嚟嘅甩尾先，哇！你睇呢個表演，哇！單手漂移啦，原位轉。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！不得了，記住大家唔好喺車房學啊！你嘅車房係唔夠位㗎嚇。好啦，繼續請出。應該係合喜啦，係冇錯，係黃合喜。哇！阿嘉樂嚟嘅，我呢個嘉樂仔嚟嘅喎。嘉樂呢個就八字啊，扭八字，八字漂移。哇！係，你睇下個頭都好似釘住喺地下咁啊，企上嚟，可能合喜啦。呢個真係合喜啦，合喜咧就將會咧。就係又係單手，冇錯啦。呢個態度。合喜係咩咧？呢個咧就係打開對門同你講嘢啊，開門漂移啊！嚟啊，你睇住佢啦，開住對門同你漂移睇啊！好，開咗個車門先。哇！好嘢，好嘢。好啦，開門轉身，唔該晒。唔該晒。好啦。哇！哇！錢嘉樂呢個傻，犀利啦！呢個傻嘅，好勁！哇！喺呢個犀利，好啦，繼續佢同阿合喜兩個咧就係對頭漂移啦，門燈互對啊！嗱，呢個難度好高啊！一個咁細嘅範圍裏面咧，作出呢個對頭嘅漂移。哇！完全係烏煙瘴氣啊！係啊，呢啲係。如果大家喺度咧，你可以睇到我哋揦埋口面啊！嘅煙嚟嘅，係啊，好勁啊！點解咧？原來咧係嗰啲碌嘅膠粒啊！係啊，係粒粒彈上嚟，但係我好佩服咧，總理完全企喺度咧，係啦，你真係喐都唔喐嘅，真係犀利，真係。係啊，哎呀，真係。好啦，咦？喂，點解有個雪糕筒喺度嘅？志偉。冇錯啦，因為咧呢個咧就係阿嘉樂咧要喺度一路轉漂移，但係你知頭嗰個頭碌咧一路釘住個雪糕筒，佢仲話想擺個人喺中間添喎。哇！咁啊應該你嚟喎。我覺得應該有肥姐。
因為肥姐夠份量啊嘛。肥姐一知道你想咁做，你已經走咗啦。啊，咁不如你嚟啊！我點解我嚟啊？梗係啦，你又冇男朋友，咁身無掛礙，乜都冇，咁啊最好你嚟。冇人冇啊，就要做呢，應該揾啲親人嚟啊，係啱噶啦，因為親人喎，即係擺座山喺度咯喎。係啊，要一座都唔夠，要2座。冇錯。有請李珊珊。係啦，嗱，包保冇事啊。OK，珊珊，喂，嗱，我而家俾你睇一睇，睇下嗰個位置。如果個交通係李珊珊，究竟會點咧？有請錢嘉樂示範一次先啊！示範一次，用個雪糕筒扮住先。嗱，好安全嘅。阿嘉樂咧話一路都唔會整到你㗎，冇事㗎，大家幾好。啊！咁冇事喎。你唔係真係斷腳啫喎。係，你放心，向膝頭哥撞啫，冇事嘅，你仲可以靠個掌揾食。咁都照顧你一世㗎啦。係啦，你放心啊。你驚唔驚先？可以。嗱，咁都話可以。但係由於你咁勇敢咧，總理咧話要捐多10萬嚟支持你。好多謝。好啦，嗱你但咪住先，你俾翻個咪我哋，個咪幾貴下㗎。小心啊，珊珊。小心啲啊！真係。錢嘉樂啊，你記住啊，愛情真係咁偉大。你對錢嘉樂真係咁信任，鼓掌支持啊！真係交你嘅下半生俾佢，下半身淨係下半身咋？OK，有請錢嘉樂，李珊珊。1個圈，2個圈，哇！你完全貼住隻腳啊！哇！好危險啊！5個圈，哇！握手添啊！握手啊！6個圈，7個圈，第6、8個第7、圈，第8、9個圈9、10。OK，夠啦！哇，好嘢，足足見到成12個圈啊！哇，好嘢，珊珊，好嘢，嘉樂。喂，第啲嚟，哇，犀利啊嚇！小心，我唔係李珊珊。驚唔驚？珊珊，你講下你個感受先。多謝你。好開心。係。咁珊珊，你想唔想睇翻有幾危險咧？都好啊。睇你。好啦，我哋馬上咧放翻呢啲片段俾佢哋3位睇下。頭先當時係幾危險嗱？你話睇下嗱，珊珊，哇！當時你睇下，就係咁樣對住佢嘅腳，哇！完全黐住個菠蘿蓋啊！哇，犀利啊！好啦，呢一項嘅項目咧，除咗頭先有總理嘅30萬，再加10萬之外，仲有電話嘅加碼10萬，總共係籌到50萬。好嘢！多謝晒，恭喜晒！好啦，咁啊，首先啦，我哋已經要多謝我哋後邊一班咧橫劃走行會啊，係一路咧係支持我哋嘅，多謝晒嚇！多謝晒！好啦，咁啊，馬上。